你係記者係咪？你係咪要將一啲犯法嘅嘢，你要犯法觸犯香港法例嘅事情同埋人代佢哋發聲？你係記者，但係你唔係法律，我唔係一定要交代俾你嘅。你想報道就喺網上邊揾嘢去報道，知唔知道？我本身都唔想講太多嘢噶啦，欺人太甚，又揾你哋啲記者嚟施壓，咁我哋真係要公佈出嚟噶啦。要你係爆炸頭，OK，咁我就睇下你點樣報道啦。我哋稍後會報警處理，你哋做報道嘅都唔好再混淆視聽啦，係咪啊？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同大家跟進一單咧貓義工執到一隻豹貓，咁但係咧有主人出嚟認領，不過咧貓義工咧就看似唔想俾翻隻貓嗰個主人啦。咁究竟個主人係咪真係主人呢？或者個貓義工究竟係咪真係發現隻貓原來有主人，但係又唔俾翻人呢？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跟進呢單嘅故事啦。